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CGC 咁買一隻 WMT 嘅一個 edition 啊 ，limited edition 嚟啊嘛。咁我哋交俾佢講究竟佢點解會買啦，同埋我覺得成日錶咧都有好多特別嘅嘢呈現咗出嚟嘅。不過我今集咧就交俾佢講下啦。如果大家對啲錶有興趣咧，咁繼續聽落去啦。大家好，咁其實隻錶咧就係、送俾我老婆嘅。咁其實我太太就買錶嘅原則都簡單嘅啫，即係個樣啦、顏色啦咁樣。咁佢就去即係錶鋪去睇啦。咁就見到呢隻即係電車，呢個係 WMT 同埋Crown Hour 合作嘅一款致敬香港電車嘅一款錶啦。咁我都有留意開佢哋即係呢兩個 IG account 嘅佢哋嘅 channel 嘅。咁見到佢出呢隻嘅時候，就即係同老婆講：喂，呢隻綠色好似係你中意嘅色喎。跟住佢睇咗，佢首先睇一條片嘅，因為嗰時實物未出，咁佢覺得好易去睇睇喎，因為隻綠色真係唔錯。跟住就過咗即係隔一日啦，跟住就去即係睇實物啦咁樣。咁佢都一睇就真係着咗嘅，咁就覺得嗰隻綠色係即係好失圖啊！佢個原話係即係講好失圖嘅，因為即係佢都話，即係佢即係都有留意開錶嘅，咁佢唔係好似我咁樣咁癲咁樣啦，咁但係佢都有留意開市面上有好多唔同嘅綠色嘅錶，咁但係佢覺得呢隻綠色特別係有啲深邃啊，即係失圖啲啊，即係冇話好青 BB 啊，或者好青嗰種綠啊，係咯，係啦，咁我又即係同佢講嗰個 design 嘅理念啦，咁同埋點解喺 index 同埋嗰個指針位嗰度咧都有啲做舊咁樣嘅，係咯，啲針有啲即係舊化咁樣咧。係啊，咁同埋即係我覺得佢即係致敬電車，咁佢真係有花啲心思喺上邊，因為佢呢啲 index 係真係個電車樓梯級嗰啲防滑片啊，嗰啲一條條啲防滑片咁樣去呈現翻出嚟嘅，咁同埋佢舊舊地，咁我覺得可以即係見到佢嘅誠意，就係真係有即係時間嘅一個洗禮咁樣啦。咁同埋佢咁啱同呢個綠色，我覺得佢個 match 都好靚嘅咁樣，係咯。係咯，佢嗰個120下面寫住嗰個字係點解咧？佢依個係寫住1904嘅，咁就係標誌住呢個電車120 number 電車嘅編號同埋佢嘅誕生年份啦咁樣。啊 ，OK。係啦，咁條錶帶佢都係佢個理念係有少少甩色啦，因為老婆用咗一段時間。即係用一陣就甩咗色啊？係，因為我唔知佢用咩抹。係咯，我唔知佢用咩抹。我以為特登又做舊啲。係啦，佢係帶到舊嘅。OK。咁係啦，佢好似用啲咩抹啦咁樣嘅，咁佢都粗大㗎啦，咁我都唔理佢啦咁樣，咁最緊要佢開心啦咁樣。咁呢隻錶帶個色就好似係致敬翻嗰個電車個窗框啦。油嗰陣木啊，木漆係啦，木漆嗰個色啦，佢好似係咁樣嘅。跟住睇個錶嘅背面啦，咁就有啲 engraving 嘅，咁係嗰啲電車嗰啲藤椅咧，嗰啲格仔啲紋嚟嘅咁樣，係啦。喂，其實佢啱啱話呢個木質嗰個咧，如果喺隻錶度都有呈現，又好似再正啲喎。如果有機會佢再即係。係啊，即係譬如呢啲咁樣係咯，點樣安到落去就睇 design 啊。係啦，我覺得有幾有型喎。如果係咁樣，係啊，如果可以做到嘅話都即係嗰啲 index 有12呢啲，可能係啲木窗嗰隻木條咁樣咧，好似好正喎。可以再進一步，再係咯。但係 overall 其實我自己覺得做舊呢個針咧有個問題，你覺得究竟佢做舊呢支針好啊，定係唔好做舊嘅啫？同埋究竟做咗舊之後會唔會都繼續氧化咧？你覺得？因為佢 WMT 嘅 brand，我所知就係佢好多錶款啦，即係唔單止呢款啦，都係即係佢個拿手嘢就係做舊噶嘛。咁我覺得佢即係我會偏向佢會做翻少少拿手嘢嘅，即係自家即係拿手嘅嘢嘅。咁因為佢始終都係同即係 Crown Hour crossover 啦。咁我覺得佢保留啲
自家耍家嘅嘢，咁我覺得都 make sense 嘅。咁同埋佢始終佢如果話呢個電車120咁佢即係誕生年份都係咁耐嘅，咁佢有做夠嘅，咁成件事我覺得都 match 到嘅，係啦。OK，明。係咯。但係其實即係成隻錶，即係我覺得都 OK 啊。其實即係整體睇落去嘅質感啊、顏色，我覺得最主要係買個 diamond 嘅顏色。係，同埋因為即係大家都知，而家市面上都有幾款都係即係致敬香港、致敬香港元素嘅錶啦，係啦。咁即係唔使講，大家都知道邊幾款啦。咁我覺得依款佢點講咧？如果唔講背後嘅理念或者咩嘅話，即係單憑即係其實我有尋日都同一個唔識錶嘅 friend 食飯嘅，咁我老婆都喺度嘅。咁我就話：喂其實呢款錶係致敬香港某啲嘢咁樣嘅，咁你估唔估到係乜嘢？我問我老婆個 friend 咁樣，咁佢話即係咪即係佢我話係一款交通工具嚟嘅，咁佢一講就講電車啦咁樣咯。咁即係有啲嘢係唔需要特登安個故仔落去，咁你都會 feel 到呢啲嘢係致敬香港某啲元素嘅。呢個好緊要。係啦，咁就唔係即係夾硬去講個故仔擺落去咁樣咯。咁我覺得喺依方面，依款錶係做到出嚟嘅。同埋我覺得佢 price point 即係無論價錢或者各方面嘅 texture，即係如果即係玩錶啦，玩隻錶，譬如可能佢哋有啲唔係話要儲啲好名貴或者點樣，即係我純粹帶嚟係感受一樣嘢。其實我覺得佢都呈現到嘅，即係呢個 price point 其實都 OK 啊。OK，佢係4300，佢係原價4300啦。係咯。佢另外仲有隻 Trubical， 佢即係之前咪出，我有拍過，我都覺得幾靚仔嘅。佢係即係晏啲都啲片都係啦，再俾埋啲狗牙㗎嘛，狗牙邊嗰隻。係我都覺得幾好。即係我覺得做舊會係一種唔係咁，當然即係有啲人可能覺得佢自然氧化係另一種味道嘅。但係我覺得唔好理得咁複雜，即係一個新人話我想有啲舊舊地嘅 feel。即係你明白我襯衫嘅啫。係啊。即係我買嚟襯衫嘅，其實佢呢個價錢佢俾到嗰樣嘢嚟，我覺得佢係個完成度都高嘅。係啊，其實我老婆買其實佢主要都係襯衫。唔係襯衫啫嘛。佢冇諗咁多咯，即係好純粹就話佢中意個色，襯衫做得靚 ，OK 咁樣買。有陣時對錶好執着嘅時候，就我哋會係咁抽秤唔同嘅 brand，但係我覺得對錶好執着嘅時候，有啲 brand 係適合你嘅，即係一啲 vintage Patek 啊，vintage Longines 呢啲咪好適合你咯。但係對一啲 modern 或者一啲即係大家要諗，有啲人係 casual 啲攞嚟襯衫，其實又唔使考慮太多。price point 靚唔靚仔 ，that's all，即係玩得舒服啲咁樣咯。係咯。咁另外咧就攞埋嗰一隻嘅 Trubical 咧去拍一個實拍俾大家睇，譬如佢已經係點樣做舊化嘅秒針啦，同埋啲 hands 啦，盤面佢舊化出嚟嗰個 Trubical 嘅 brown colour，即係嗰種嘅漸變。其實以鏡頭嚟睇或者實物嚟睇咧，我的確覺得 WMT 佢做一啲叫做舊化嘅技術或者一種味道咧係呈現到嘅。即係如果佢可以喺個 case 啊，再加有其他自己再多嘅原創變成佢自己嘅系列咧，我相信會係對佢嘅發展會未來會更加好啦。咁希望大家鍾意今次呢條片嘅介紹。